上海总有一种安静，藏在那些旧楼之间。有人穿过下雨的街道，有人坐着听一整晚爵士乐。過彌敦道，我喺人群邊緣望你影蹤，叮叮車水過舊路嘅窗口，你喺我回憶入面輕輕講句唔好走。銅鑼灣啲霓虹仲閃，你講香港太逼人太冇空間，但係我知道你留低咗氣味，就算遠走亦都唔捨得抹走。夜色香港講愛，連風都靜靜吹過海，你留喺我耳邊嘅對白仲狠狠仲未散開。夜色香港太真實，好似你眼神藏住故事，我仲撐傘等緊你，就當今晚係團圓嘅日子。出租車駛過尖沙咀碼頭。